我哋一齊去祈禱啊！主，我哋感謝你俾我哋今日又一齊可以聚會，感謝你俾我哋有教會，俾我哋明白你嘅說話喺教會裏邊嘅對於教會嘅教導幫助我哋我哋好軟弱，求你去憐憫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名求，阿門。OK，講教會。所以第一句咧就係思考教會與我教會係非常之一個難嘅，你可以話係一個好難嘅題目，因為似乎變咗一個各處家鄉各處例嘅情況，即係話去到唔同嘅地方，好似各間教會都有啲唔同。唔知道大家有冇人咁樣講過，或者有冇聽過，或者自己有冇覺得有時教會咧唔一定係我哋自己啦，或者其他人咧，好亂㗎，可以係好亂嘅一個地方。唔知大家上個星期，如果你有嚟我哋嘅嗰個嘅長老按立嘅典禮咧，唔知你有一個咩嘅感覺？咁咧後來咧，我就聽翻嚟，就有一種嘅有某一啲嘅人啦，或者某個人有啲嘅感覺，就係話，哇，原來教會係可以係咁樣嘅喎。乜嘢意思咧？即係話，你知道華人教會喺美國就一定有講華語嘅堂啦，通常都係無論你係廣東話、國語，咁又sooner or later 啦嚇，即係即係慢慢咧，就通常都會生咗一個英文堂出嚟。原來唔係全部教會都係，唔係全部華人教會都係，有啲咧係英文堂生咗個中文堂出嚟嘅喎，調翻轉都有嘅嚇。咁嗰個感覺就係，喂，我哋從來都冇啲咁嘅嘢嘅喎，即係嗰個即係睇到我哋教會上咁做啊，從來都冇啲咁嘅嘢嘅喎。咁咩意思咧？即係話嗰間教會比我哋教會嘅規模仲大嘅，人仲多嘅。咁英文有英文，廣東話廣東話，但係個金庫咧就係一樣嘅，即係大家個財政嗰個一樣嘅。然之後咧就係你有你做，我有我做，我唔理你，你唔好理我，你唔好理我，你亦都唔好俾我理，大概就係咁樣啦，係咁分開嘅。咁所以喺呢位朋友嘅感覺咧，就係原來都可以喺埋一齊嘅喎，咁樣大家都似乎起碼表面上睇都似乎都幾好似大家幾合一喎，咁樣。咁我講真，我個人嚟講咧，我就好 appreciate 咁樣嘅 get together 咁樣嘅合一嘅。咁作為一個開場白啦，世界嚟講，有一間教會咧好大嘅，個個都識嘅。但係亦都係喺神學上邊、教義上邊，其中一個最混亂嘅一個嘅教會。有冇人知我想講邊一間教會？可以開名嘅喎呢個，仲而家仲有嘅，你都識到啲朋友去嗰間教會嘅，嗰間叫做天主教教會 ，Catholic with a capital C。嗱，但 Catholic 本身個意思咧係大家嘅教會，咁但係咧天主教教會佢係呢，我哋就係嗰個嘅天主教嘅教會，咁所以咧成個世界嘅天主教嘅教會咧都係一間教會嚟噶，理論上吓，即係佢一間教會嘅意思即係都係一個嘅領導人嘅，嗰個領導人叫做教皇、教宗。所以佢哋嘅神學，佢哋嘅做法咧，就會去影響下邊所有嘅人嘅。
咁呢間咁大嘅教會喺歷史裏邊咧係純正過㗎。所以佢哋嘅開始係初期教會嘅其中一個延伸嘅一個部分。後來咧越嚟越大啦，越嚟越多問題，所以喺宗教改革嘅時候咧，就喺嗰個嘅時段主後1500多年嘅嗰段嘅階段咧，就好多人去思考緊教會嘅問題係點樣，思考緊聖經點樣去翻去聖經裏邊去學習，讓我哋嘅教會真係實踐到聖神嘅說話點樣做，所以就成為後來嘅 Reformation 啦，就係我哋後來嘅嗰個嘅宗教改革啦。我哋咧就係新教，所以我哋從呢個天主教嘅體系出嚟之後咧，就開始學習去敬拜嘅時候，就係唔係天主教嗰個嘅系統，而我哋嘗試學習從聖經裏邊去學習點樣重新學習點樣敬拜。咁所以咧，感覺上咧又有啲嘅，好似哇！你哋基督教邊個先係啊？咁當時最出名嗰位就叫做阿路德Martin Luther 唔係 Martin Luther King 係 Martin Luther。啲細路唔識 Martin Luther，淨係識 Martin Luther King 學讀書嘅時候，馬丁路德就係第一個可以話我哋個嗰個打前鋒嗰個係宗教改革嗰個人。咁如果從路德嗰邊嘅宗派，佢嘅教導出嚟嘅嗰班喺德國嘅，就叫做一係就路德會啦，又或者係信義會啦。咁後來咧就有一個叫做 John Calvin 嘅約翰，咁佢哋咧就喺佢嘅學生叫 John Knox 就去咗蘇格蘭嗰啲，就變咗長老會。今日冇諗過講出教會歷史嘅，but anyway，因為今日10月就係10月31號就係馬丁路德去將佢嗰啲嘅意見擺喺嗰個嘅教會門口，去引起個討論，開始嗰個嘅宗教改革。咁所以就亦都係借題發揮，就講多少少。咁所以教會係好多即係某程度上，教會其實有好多嘅唔同嘅做法嘅，都 OK 嘅。因為神嘅說話卻係冇好仔細講某一方面，但係神嘅說話卻係仔細講某一方面。神嘅說話仔細清楚嘅嗰方面，我哋要跟。神冇嘅說話冇唔清楚嘅時候，就可以大家就可以發揮，大家喺唔同嘅地方、唔同嘅情況。咁教會我哋華人對於基督教咧，就係由我哋嘅西方嘅宣教士去認識嘅。喺大概200多年前咁開始，我哋知道西方，所以我哋好多時跟住西方教會，亦都加咗好多我哋嘅華人文化裏邊一啲嘅習慣喺度。咁我哋要問嘅就係咁多教會，我哋點樣去揾教會咧？大家去到新嘅地方，如果你唔喺呢度信主嘅時候，我相信你曾經都喺個過程我要去揾一班咩教會咧？係咪要講廣東話嘅咧？係咪學國語得唔得咧？英文得唔得咧？語言係一個部分咁信仰亦係呢個部分。究竟呢個對你嚟講，一間教會嗰個嘅教導主日嘅信息重要定係佢哋嘅小組重要佢哋啲人好 warm 嘅，好 welcome 嘅，有我啲 friend 嘅定係我冇 friend 都唔緊要，最緊要咧喺呢度我得到教育，都諸如此類嚇。咁去到再去教會嘅目的咧，我嚟咗教會啦。我呢間教會，我點解要去教會咧？我點解要去呢一間教會咧？我每個星期日咁呢度附近都有好幾間嘅時候，如果我又操粵語、國語、英文嘅時候，咁多選擇咁我點解我次次都要嚟呢間咧？次次嚟我中意聽嗰個牧師咪得咯或者可能呢個教會有啲咩活動我啲細路中意諸如此類，我嚟教會嘅目的係啲乜嘢？
教會係應該係點嘅樣嘅咧？佢最重要應該係做啲乜嘢？嗱，呢個同我哋去揾有啲關係啦。呢間教會究竟你哋做啲咩？點解今日下晝我哋有一個關懷事工咧？啊，點解教會有啲教會喺嚟緊嗰個嘅 Halloween 嗰個嘅萬聖節有一啲嘅活動咧？咁你哋教會冇喎，咁啊點解會有？點解會冇咧？聖誕節有啲咩嘅活動咧？需唔需要喺聖誕節嗰日去崇拜咧？需唔需要喺聖誕節要搞一個咩嘅活動咧？食飯咧？點食咧？邊個食咧？咁呢啲嘅問題咧，係可以搞到教會分裂嘅喎。咁究竟我哋幾個人聚埋一齊聚會咪得咯？我哋大家一班同聲同氣嘅人一齊去聚會，咁又唔需要去一個地方啦。咁教會都係一班人啫，係咪？咁我哋一齊去一個地方聚會，咁樣我哋大家弟兄啊，邊個有感動啊，去講道啊，姊妹去分享得唔得咧？咁樣啊？係咪有即係我即係帶有唔同嘅做法嘅喎？即係其實你都我喺呢度講咧，呢啲咧唔係我就咁憑空想像嘅喎，而帶有唔同嘅人喺度去唔同嘅做法嚇。咁到呢個教會同其他基督教嘅機構嘅關係又點樣咧？咁樣嚇。咁咧我亦都有認識一個嘅教會機構咧。咁佢就有一次討論裏邊咧，就問啦：哦，你有冇興趣嚟帶崇拜啊？咁樣喎。咁我就好奇怪啦。咦，你哋係一間教會嚟㗎？哦，我哋唔係教會嚟㗎。不過我哋有主日崇拜。咁話哦，咁得意嘅，我又第一次聽喎。咁教會福音機構可唔可以去每一個星期日有辦一個主日崇拜，請唔同嘅講員嚟聽咧？咁亦都延伸去而家喺網上邊有啲嘅叫做香港有個叫無牆教會有個咁樣嘅觀念啊。我哋教會唔好淨係困喺呢嗰個嘅地方裏邊。我哋要去全世界都得嘅。嗱，咁網上可以做到咯喎。咁只不過我哋要克服嘅就係時差問題啫。咁你肯唔肯半夜起身崇拜？咁一係你犧牲，一係就世界嘅另一個角落犧牲，或者係大家睇錄影得唔得咧？咁好多好多嘢去思考㗎喎。我俾出可能太多問題俾大家，大家未消化完，咁點樣去到嗱？呢啲都係背後大家去諗啦。或者係呢個同奉獻有關係嘅嚇，同奉獻有關係。我奉獻我好支持一個嘅機構，所以咧我將我嘅奉獻俾佢得啦。呢個教會得啦，有其他人做。咁又好唔好咧？呢個嘅做法究竟合唔合神嘅説話嘅講法咧？基督教會同埋機構咧個關係好微妙㗎，大家諗諗下。嗱，全世界喺教會歷史裏邊係冇，或者係神嘅説話裏邊冇正式有個基督教機構嘅一樣嘢。教會都未承認，點會有機構啊？係咪啊？咁但係點解會有機構咧？咁因為成個歷史落嚟嘅時候，發覺有弟兄姊妹發覺教會似乎有啲嘢可能係做得冇咁好喎，咁所以佢哋想用嘅機構啦。譬如係咩咧？譬如神學院，神學院係咪機構啊？係機構。神學院唔係教會，神學院係一個機構，有校長，有老師，佢哋嚟係讀書嘅。點解要有神學院啊？因為咁點解有神學院啊？咁咪我哋教導咪得咯喺度？點解要神學院啊？咁你唔係栽培緊咩？而家咁我栽培你喺度，以後讀神學得唔得啊？咁應該係邊個嘅責任啊？神學院責任定係教會責任定係牧師責任啊？真係大劑啊！嗱，係 Edward 係講。呢個好啊。
係就係啦。嗱，即係咁，即係我頭先個前提就係其實教會開始發覺做得唔係太過好，或者做得唔係太過完備啦。咁其實每一個人咧都應該喺教會度受到栽培啊，咁然之後下一個咪接班咯，係咪啊？咁但係發覺如果即係將啲資源擺埋一齊，最叻嘅老師喺度教，又會唔會又係一個方法咧？咁樣嚇。咁後來咪係神學院就全世界最叻，或者嗰度嘅嗰個區嗰個嘅嗰個宗派最叻嗰啲人喺嗰度教，就培訓牧師就翻嚟教會啊！即係後來就演變，所以本身唔係一個問題。即係頭先 Edward 個諗法係非常之正確啦。本身就喺個教會去做下就發覺，誒，我哋大家 friend。我哋就一齊做啦，我哋大家喺嗰個班，咁點解你又教得咁辛苦啊？高牧師咁辛苦啊？隔離啊，官牛黃牧師又教，有班人，咁不如我哋一齊都將我哋最好嘅嘢去教大班啲嘅人，好唔好啊？咁就開始啦，開始有個咁嘅習慣啦。咁其中一個角度啦，呢個係咁睇。咁咁但係有時咧，我哋就行得太遠啦，本末倒置。用神學院嚟講啦，即係譬如話。神學院理論上係培訓傳道人嘅，咁但係點解我哋今日你去神學院去，我哋當中都有弟兄姊妹去過神學院。你去神學院唔一定要去，唔一定諗住要去做傳道人㗎，係咪啊？點解啊？因為我覺得我學唔到嘢喺教會裏邊。另一樣嘢就係我嗰度有得教，我點解唔可以聽啊？得，你咪去聽咯。變成咗有好多嘅弟兄姊妹。喺神學有好多嘅訓練，但係佢唔一定要做傳道人。咁弟兄姊妹，咁呢一班嘅弟兄姊妹翻到嚟教會，咁佢又係咩角色啊？理論上係，理論上應該係長老啊佢，但係如果唔係咧，嗱呢啲嘅弟兄姊妹咧識嘢仲多過牧師喎，咁點算啊？咁點解要聽你講道啊？似乎就係一個嘅反效果，有時嚇嗱唔一定嚇。咁我哋當中嗰啲嘅弟兄咧，好謙卑嘅啊，佢哋一齊繼續學習嘅，一齊去學，一齊去討論啊學習。咁其實即係我想提出一樣嘢就係有時我哋嘅而家呢個文化裏邊做咗好多嘅嘢啊，我哋係咪要多啲諗翻去教會係啲乜嘢，同教會嘅關係？基督教嘅唔同嘅機構同教會嘅關係係點樣？譬如另一個機構同我哋教會好親密嘅就係國星啦。嗱，國星同我哋嘅關係好親密嘅，好多弟兄姊妹喺嗰度去聽到、去認識到朋友、去聽到福音。咁同我哋嘅關係應該係點樣去配搭咧？咁我自己覺得其中一樣嘢就係我哋係配搭咯。咁 as long 即係我哋管唔到佢哋啦嚇，我哋管唔到國星嘅。不過我哋知道自己做啲乜嘢，我哋知道自己做咩，我哋就話俾其他人聽，嗰個就係我哋能夠做嘅嘢。咁同其他嘅福音機構，如果係大家係有咁樣一致嘅睇法嘅時候，我相信我哋係可以合作嘅，因為確係人哋做啲嘢，我哋做唔到。另一樣嘢，我覺得我哋做得可以繼續嘅就係我哋啱呢個 weekend 有兩班人。去咗兩班唔同嘅 training 頭先淨係講咗 NCT， 唔記得去為嗰啲嘅學習敬拜、音樂敬拜嘅弟兄姊妹祈禱，對唔住，我唔記得咗。不過兩班嘅人，我哋今個 weekend 即係星期六啫，兩班嘅人受到培訓，一班就去咗另一間教會，佢唔係機構嚇，不過佢去做一個嘅服侍嗰啲嘢，去幫助我哋學聖經輔導。另一個咧就係有機構嚟到我哋嘅教會。去幫我哋嘅音樂去做培訓佢哋做多，佢哋做得叻，佢哋去幫助我哋。其實機構與教會之間可以好多呢啲咁樣嘅關係嘅，因為佢哋做得好。有啲嘅機構係專係做音樂事工嘅。如果我哋同佢哋嘅音樂事工嘅睇法嘅理念係一樣嘅時候，我哋絕對係可以多啲嘅合作。OK， 最後呢個啦，點解要成為一個地方教會嘅一份子？我去我翻咗嚟好耐得唔得咧？或者我喺其他嘅小組，我好中意去人其他唔同嘅小組。我久唔久嚟你哋恩典教會得唔得咧？久唔久嚟恩典教會梗係得啦。幾時嚟都得，成日嚟都得。咁但係同樣地，我想去問弟兄姊妹，當中我哋都有弟兄姊妹未係真係正式加入會員嘅。
去問下究竟你嘅家在哪裏？我可以問咁多啦。你去到邊度都好，你的家在哪裏？而如果你同意我哋嘅神學觀念，同意我哋嘅教導嘅話，我邀請你成為我哋家嘅一部分，係咁多啦。OK，所以你唔願意嘅，我逼唔到你，我哋逼唔到你嚇，但係我哋希望去包住你，去多讓你成為我哋嘅一部分。而當你哋當大家我哋成為一部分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有好多嘢可以講。我哋點樣去服侍？我哋點樣去一齊去幫助去弟兄姊妹啊？OK，anyway。好，呢啲都係一啲嘅問題啦。希望我唔係想講晒啲冇乜，有時都係一路去思考嘅。我只係將思考去俾大家。即係如果當中你哋未成為會員嘅朋友，已經嚟咗1年、2年、3年以上嘅，你去教會嘅目的，點解要選擇教會？我想你哋去諗下。呢個唔係我要答嘅問題，呢個係你哋要同主去交代嘅一個嘅問題。OK，好。教會裏邊 ecclesias 呢個字嚇，唔係教堂嘅意思。有時我用 Google Translate 嗰啲中文打得唔好啊，咁啊 Google Translate 哇，你成日都去翻咗教堂咁樣，咁我用唔到個字啊，跟住寫翻個會字出嚟。教會嚇，或者我哋今日用嗰個教會呢個意思，就係一群人喺埋一齊。起碼一群人喺埋一齊嗰個意思聚會，所以神嘅教會喺聖經裏邊有呢個字有2個意義嘅，普世嘅教會即係唔同嘅信徒組埋一齊嘅，而同樣地有地方嘅教會。今日我哋睇呢段嘅經文咧，即今朝我哋呢段經文咧，展示咗2樣，有冇人睇到啊？有普世同埋地方。普世就比較明顯啲啦，因為佢哋喺唔同嘅教會嚇。有冇睇到地方教會啊？Phoebe 係邊度嘅執事啊？係一間地方教會嗰個嘅女執事嚟㗎，所以佢係 part of 成日去嗰個教會，而家咧就要幫下保羅去送信，咁咪走咗去另一度。咁所以我哋係可以去其他地方聚會嘅。咁我哋嘅文化有時我哋要出門啊，可能你要探親啊，可能要去照顧人啊，去到其他地方咧，弟兄姊妹，我鼓勵大家你可以去其他嘅合乎聖經嘅教會去聚會㗎，應該㗎，好㗎。咁我哋久唔久有啲唔同嘅弟兄姊妹嚟到我哋聚會，我哋好開心㗎。今日都有啲唔同教會嘅弟兄姊妹嚟，我哋好開心嘅，可以去一齊去敬拜下。但係咧，地方教會嗰個嘅特別喺邊度咧？喺呢度我講係一班彼此委身嘅信徒所以去成為教會會員唔係因為我要服侍，所以教會而家唔俾我服侍，所以我而家要去做會員啦。可能過去有個咁樣嘅印象，我理解嘅，我明白嘅。但係教會會員嗰個嘅基本嘅目的唔係咁樣，係我哋彼此去委身嗱。如果作為一個會員，你直接去同我講我係要向你交代嘅。如果你唔係咧，理論上我係唔需要向你交代嘅但係你係我哋嘅教會一份子，咁我係，所以你話高牧師你請你為我禱告嘅時候，我唔係淨係心意上覺得我想為你禱告，而係我知道，我要承擔起呢一個嘅責任，喺主面前，我要去為你禱告嘅，因為你係我教會嘅其中一個部分，而你去咁樣同我分享嘅時候，我係要去有責任去回應你嘅。同樣地，大家家人嘅時候，弟兄姊妹去揾你幫忙嘅時候，揾你代禱嘅時候，你要我對我隔離呢個咧係要負責嘅我哋彼此委身嘅。咁下次類似嘅信息咧會繼續去講嘅。咁因為我哋咁樣諗嘅時候咧，咁我哋睇浸禮咧，你就好有意思啦。點解我要嚟參加呢個浸禮？嗰個人我都唔識，係咪啊？嗰個係邊個嘅 friend 嚟啫嘛？又唔係我嘅 friend，又唔係我帶嚟，我嚟參加聚會啫嘛。唔係喎，原來你嚟得呢個聚會咧，作為我哋一份子咧，你就有責任喎。咁我希望
呢個責任咧唔係俾你嘅重擔，而俾你一個歡欣啊，一個喜樂啊。Yes，I am part of this。我係呢一班人裏邊嘅一部分嚟嘅。OK，所以我鼓勵大家，希望大家去喺呢個嘅過程裏邊思考嚇，成為我哋教會嘅部分。OK，好。我哋呢個彼此委身咧，我哋一齊去叫敬拜啦，去團契啦。我哋去接受呢個嘅聖經嘅教導啦。今日有要講到關於長老嘅角色嘅就係，即係我哋長老係要負責去將嗰個嘅信息去教導俾大家。咁而今日其實唔係弟兄姊妹完全乜都唔識，其實有時弟兄姊妹都會學到知道好多唔同嘅嘢，所以咁樣從今日角度係幫助長老去管治嘅。可能我一啲嘢唔識嘅時候，你提一提我，幫助到。可能你話咗俾我聽，我完全唔知你哋講乜嘅時候，OK，多謝你，等我諗下啦，等我可以有機會去喺嗰一方面去學習。所以我哋長老團咧都係一個謙卑學習嘅，但係我哋就唔可以就因為有個神交託咗俾我哋呢個角色，我哋就唔可以淨係學而唔去帶啊。咁我哋要學，亦都要去帶嚇，帶個係嗰個重要嘅部分。OK，anyway，呢度嚇聖經裏邊用一個好即有唔同嘅講法嘅，對一個基督嘅對一個教會嚇，其中一個好清楚嘅就係教會係基督嘅身體，耶穌是頭啊，教會係身體。嗰一段嘅聖經咧好有意思嘅，其實以弗所書5章22節開始咧，其實係講緊乜嘢㗎？其實係講緊婚姻夫妻關係嘅。從呢度夫妻關係，保羅去講，原來嗰個係用夫妻關係嚟講教會。教會係一個耶穌同我哋嘅關係，耶穌同教會嘅關係係一個永恆嘅關係。所以其實夫婦嘅關係係俾我哋學習耶穌同埋我哋嘅關係。OK，所以夫婦嘅關係唔係永恆嘅，去到永恆，我哋想有永恆，去到有一方面我哋離開咗世界嘅時候，婚姻個約咧就冇咗噶啦。所以喺永恆裏邊，我哋係冇婚姻嘅。咁但係我哋同永恆嗰個婚姻咧，就係教會同埋耶穌基督嗰個關係。耶穌係教會嘅頭啦。而呢個嘅身體咧，係蒙佢嘅呼召去組成嘅。神去呼召佢嘅家嘅人，神去呼召。咁嘅基督就用聖靈為信徒施洗，即係意思即係話受聖靈嘅洗嘅意思，即係話我哋信耶穌就得到聖靈嗰個意思。咁我哋咧就係基督嘅身體裏邊啦，所以我哋係一個咁樣無形嘅身體嚟嘅，係我哋又係個個都係雖然一個獨立個體啦，但係我哋走埋一齊嘅時候，就係個身體。咁哥林多前書就話有啲係手，有啲係腳，有啲係眼嚇，咁大家做嘅唔同唔係邊個叻啲有啲即係可能我哋化妝都主要係照鏡你都照個樣嘅多啲嚇，你唔會照隻腳噶嘛，係咪啊？朝頭早個腳嘅着住衫着住鞋睇唔到咁但係唔代表嗰個唔重要嚇。咁所以牧師每個星期講道，長老要帶，咁唔係長老最重要嘅。全部人都好重要，因為我哋係唔同部分OK，咁我哋都係一個家庭啦我哋個家庭，咁我哋嘅家庭就係我哋都係神嘅兒女，基督係我哋嘅兄基督係我呢度聖經話基督係我哋嘅弟兄，我哋都係弟兄姊妹，我哋都係弟兄姊妹。呢啲嘅弟兄姊妹係因為我哋嘅信，所以我哋嘅弟兄姊妹。咁有啲似係你知道有個親戚你冇得揀嘅。咁你可能唔識嘅，開始嘅時候，但係你後來咧，大家一齊去聚會咧，就開始去認識呢個嘅人啦。咁係因為嗰個嘅關係，而所以我哋因為我哋已經有咗嗰個嘅關係。聽一次教會弟兄姊妹嘅關係係因為信，所以已經有咗嗰個關係，以致我哋咧就一步一步去認識我哋呢個關係，而加深我哋關係上邊嗰個嘅交流，好嘛？
咁啊，我哋早期教會嘅睇到一啲嘅模式啦嚇，我哋希望喺崇拜嘅時候去做到一啲崇拜佢哋當時崇拜做嘅基本嘅嘢。咁喺教會裏邊，我哋睇到佢哋有遵守使徒嘅教訓啦。咁啊，佢哋遵守使徒嘅教訓，佢哋第一樣嘢梗係要知道使徒嘅教訓先至遵守到啦嚇。咁所以遵守使徒嘅教訓已經包括咗佢哋已經聽神嘅教訓啦。所以點解成日喺嚟到教會，我哋要聽道，我哋要查經下，因為我哋要知道神嘅教訓。咁但係知道之後，我哋卻係要彼此要幫助大家去跟住嚇。我哋要跟住，我要跟住，大家要跟住，我哋一齊去跟住啊。而我相信跟住耶穌嘅教訓咧，係對我哋係最好嘅。希望大家唔好有個印象係覺得，哇！我係好多嘅壓力啊，教會有咁多規矩啊。如果係有嘅時候咧，可能你唔一定好明白究竟教會係一個嘅咩嘅組織啊，或者咩嘅關係啦，我哋同神。而希望我哋明白到，我哋係因為愛主耶穌基督嘅原因，所以我要聽主耶穌基督嘅話，而我對於我自己嘅人生，聽主耶穌基督嘅話係對我係最好嘅，我係有歡喜去做咁做嘅。咁所以有時覺得自己做錯嘢嘅時候咧，呢個就係個嘅矛盾啦。OK，今朝先同個女去傾完偈，有時我哋係好唔中意俾人鬧嘅話嘅，有冇人中意俾人話？冇啦，我唔中意俾人話。但係有好多時就係俾人話完之後，就算你發爛渣、發脾氣扭計，回想佢係啱嘅，我錯喎。呢個就係信仰啊，弟兄姊妹。呢個就係福音俾我哋睇到嘅。你唔啱，OK，開始嗰陣時，可能我唔係完全明白，可能係我係唔係好完全聽，但係慢慢了解到，其實我要翻去主耶穌基督裏邊，我就要認罪，我要悔改，我跟住呢嗰條就係一件生路，唔係自己偏行己路嗰條路。OK。